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rystal 啊，今日同大家嚟到浩朗山莊睇一個實用面積2250尺4房4套嘅單位，而且佢仲有2個車位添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大家一齊嚟睇下。泊低架車呢，就入屋啦。嗱，首先呢，就會經過呢個客廁啦，然後呢，隔離呢度就係一個好深好長嘅廚房，擺到一個好大嘅雪櫃。做10人20人餐都絕對冇問題。然之後再轉入嚟呢，就係一個工人姐姐房啦，仲有一個套廁添，相當闊落見用。好啦，轉翻身出嚟，我哋睇下個客飯廳先。亦都係非常之見用啦，招呼朋友都冇問題啦。採光度亦都非常好。睇返呢個呢，就係呢個大門嘅正門入口，一個玄關嘅位啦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呢就直出呢個花園啦。咁經過呢個小通道呢，我哋就嚟到一個自己嘅私人花園。花園呢都有1286尺嘅，閒時啊可以種下花啊，擺下盆栽啊，有啲戶外嘅親朋戚友嚟到嘅 gathering 啊，燒嘢食啊，都係好好嘅。望一望個外觀先。好啦，咁然後呢，我哋就上一層啦。上嚟呢度嘅時候呢，都係可以望到門口同埋客飯廳嘅。好啦，我哋去第一間套房先。講明係4房4套嘛，咁梗係每一間房都有個套廁啦，配備都係浴缸啊、洗手盆啊嗰啲咁樣，空間感都非常之足夠嘅。亦都可以放到電視啦，亦都有配備咗衣櫃嘅位置。景觀望返頭先地下花園，跟住好快嚟到第2間套房啦。呢間套房呢，特別少少。特別在於咩呢？呢個算係4間房嘅叫次臥啦，係啦。咁因為除咗有呢個套廁啦，轉咗企缸之外呢，仲有一個書房㗎喎。嗱，而家我哋就入去睇下啦。咁平時如果係做下功課、學業，或者有公司嘅嘢要做嘅話呢，呢個書房都相當之唔錯嘅，又唔會影響休息啦。然之後呢，行返出嚟房門口呢度仲有個平台嘅喎，係啦，出嚟唞唞氣，望下風景，吸下新鮮空氣，唔使專登落到地下花園啦。好啦，嚟到第3間房咯喎，都係啦，呢個係企缸，都係套廁，房間都係空間相當之足夠，都係配備咗衣櫃啦。好啦，嚟到第4間房，亦都係主人房啦。非常之方正實用嘅，然後呢，就會係有一個 L 型嘅衣櫃、衣帽間嘅位置，然後轉身入嚟呢，就係洗手間啦。2個人企喺度照鏡、洗面都得，然後就係一個企缸嘅設計。好啦，轉返身望一望佢個全景先，然後呢，我哋就再上一層。
呢個都係一個平台嚟嘅喎。呢個呢又唔係天台，佢係天台低一層嘅呢個比較大嘅平台。咁平時呢度呢就可以放下空、晾下衫或者點樣都得，或者有時呢想燒嘢食呢，落雨又可以喺呢一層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呢就上到嚟最頂頂天台呢一度啦。上返嚟天台呢個面積都有480尺嘅，景觀非常之開揚啦。如果大家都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呢，就盡快聯絡我 Crystal 睇樓啦。